我哋拍片都好多擺上去嘅。啊，做宣傳。係啊，多數都你哋喺機場影嗰啲一早擺咗上去嘅航空公司度喎。係嗎？唔係你哋喺嗰個機場唔係機場嗰個航班嗰個水牌咧，哦，你咪影張合照，第一張合照你嘅。哋影咗。你香港航空擺咗上 Facebook，嗰航空公司啊？香港航空公司嗰間航空公司啊，之後我哋搭嗰間飛機嗰個公司，佢擺咗 Facebook，就係我哋嗰個合照。不過我哋唔喺度。我哋冇影你哋影，你哋唔係落機啊！喺香港係未上機之前，你有冇影啊？有，哦，即係你哋影到。你冇咩？冇啊！我哋坐喺嗰度，聽唔到。你10幾個人啫嘛。係咯，12個到啦。冇。企喺個牌下邊影嗰度。後尾佢先嗌我仔先嗌我喺嗰度影相，咁就帶我過去，即係我哋自己拍嗰啲啦嚇。即係再高係我哋部車個轆，所以呢部車矮些少就係，即係個轆高啦，轆車矮啊，係高入下嘅。我啱就睇過，我認識嘅就我諗住咧就越嚟越唔係特別都係啊，個轆係特別新高。架車就外飾外面嘅色嘅型啊嘛。啱先我留意下都係咯，冇咗層草入邊一佢應該種嘢嘅嗰啲。係咯，但佢又種好多嘢嘅喎，即係佢多少會種得多，佢點解管理得咁多咧？因為種有機嘅，機械化嘅你而家。機械化嘅。機械化啫，但係佢都管理唔到咁多㗎嘛。而家佢可能集體管理嘅。係咯。做晒應該種小麥啊，種乜鬼嘢㗎？做晒嗰啲行啲唔使水。佢而家大米啲就國家農業部有個研究中心喺呢度啊嘛，佢而家研究用呢土點樣種嘢啊嘛，係咩？種咩嘢種咩嘢。咁係呢啲土地夠。即係佢想開發呢度咧，佢就要研究多啲種嘢。夠糧食啊！你費事俾美國佬撳死佢啊！你交晒糧食就得㗎啦。咁啊，咁多土地其實佢係有個資源做到就得㗎啦。其實佢土地好多，但係一啲唔適宜種嘅。其實呢個草原好多適宜種。種啊！種一季咯。我諗種半年到啦。一季咯，係一季咯。一年種得半年。好似海南島就3季，我哋廣東就2季。要收成咯。係啊，半年收成㗎啦，呢啲。種咩嘢咧？所以架車咁邋遢，因為嗰啲係翻到去洗啊！呢啲車又專登係啊，嗰啲高啲嘅個轆身，睇佢高，普通啲私家車嚟。我諗突成個山丘仔。沙漠裏邊又係咁一樣嘅用呢啲車，好高技術。哇！好大個窿啊！佢呢啲可能唔知啲水積咗，即係啲泥淡沉咗，佢變咗佢呢個窿。嗰邊圍住嗰邊係嗰啲牧場。要分開嘅。每個人一個單，好似話每一戶一個單一個。即位佢好叻喎，唔使點落去。啱先我見到嗰部車上晒，即係。正話你睇。係咯。呢個比賽。呢個比賽。係。有暖氣。暖氣我幾歡。啱先我啱上嚟嘅時候。上邊單，
地方個樹類同因為點氣候問題生長。呢個應該係成個團最貴嗰個。佢話咩重本包咗呢個越礦車嚟講。呢個團裏邊包㗎嘛？係啊。包。佢話重本包含呢一部分。但係咁真係要嚟嘅，如果唔係你有第一日喺呢個山頂度望個濕地，就爭啲咯。應該一個月兩三個團就唔會話成個一個禮拜一落樓。我哋咁耐都未見到其他香港團，佢哋係特登啲 schedule 分開開。香港團好似去望河嗰邊嘅，好似見去。金河都呢團。望河嗰度有冇直機啊？佢就同埋我哋一齊落機咯，啲又但係佢個車路係向嗰邊啫嘛。唔係，即係佢哋去嘅方向唔同。另外方向。嗰啲貴啲嘅呢個。唔係喎，我諗佢係呢條一樣嘅喎。唔係㗎，間間唔望河嘅嗰邊好似去。飛同機場啊！我哋跟河我哋都好似會去㗎，但係唔係今日。好近嘅就睇翻地圖，望河同跟河唔係爭好遠嘅咋。阿 Yoyo 啊，即係好似咩深圳同埋香港咩黃灣州咁嘅咋嗱，咁即係隔咁遠到嘅就唔係好遠嘅咋。我嗰日第一日，即係我哋第一日就坐機啦，第二日嗰日見到去個咁嘅工，見到廣東旅行團，我哋停喺度嗰啲人，因為我會知道廣東係有個團一路都差唔多。佢同